一隻蟹腳要4500yen。大阪黑門市場係咪已經變咗水魚天堂呢？網上話呢度專呃遊客，但係我哋實測發現，雖然物價貴咗30%，但係有啲真相你要嚟到呢度先知道。廢話少講，直接同你行晒成個市場，話你知邊間係真材實料，邊度係要絕對避雷。大阪遊客陷阱，真相大白，即刻出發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ex， 我係妥南。今日咧同大家一齊嚟行大阪黑門市場嘅。係啊，前幾年咧啲店鋪咧就執晒嘅，咁而家就開翻晒啦。但係網上傳咧，呢度嗰啲店鋪新嘅店鋪咧就係專劏遊客水魚嘅噃。到底實情係點樣咧？要自己親自去行下睇下，感受一下先知噶嘛。好啦，唔講咁多啦。二千萬皆さん、こんにちは，歡迎收睇《小點媽遊記》。我哋以東京為基地，如果你都中意美食、旅遊同日本生活資訊，咁就一定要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感謝每一位朋友嘅支持。今日咧係星期日嚟嘅，而家係11點幾啦。黑門市場咧，以前咧素來咧有呢個大阪嘅廚房之稱嘅，有好多美食喺裏面啦，所以好多遊客嚟大阪玩咧，一定會嚟逛呢個黑門市場嘅。門口呢邊咧就見到已經有間松本清啊，Matsumoto Kiosk啊，不過咧而家咧就顧客人數不多啦，裏面咧就空蕩蕩啊，冇人幫襯喎。嗱，松本清嘅價格咧個標價就比較高啲嘅，就高過其他品牌啊嘅都高少少啦，高1成左右啦。佢上嘢條片咁講過啦，嗰個 OS Drug 啊 ，OS 藥房啊就比較平啦。就算冇得退稅啊，都係平過其他品牌嘅喎。其實好多觀眾都知㗎啦，我哋啲觀眾朋友個個都好醒嘅。嗱，嚟到呢邊咧就見到一個黑門市場嘅白色嘅燈籠啦。入到嚟呢邊之後咧就係好熱鬧啦。果然係好多遊客啦，好多呢一個外籍遊客啊，尤其係歐美嘅遊客比較多啲嘅喎。呢度中間咧就有個紅燈籠啦。呢個紅燈籠係黑門市場嘅 logo 嚟㗎啦。呢一邊有間賣海鮮嘅店鋪啊，咁有啲蟹腳啊、蟹蓋啊、龍蝦啦，同埋一啲生蠔啊、扇貝啊，都可以喺度買到嘅。仲有和牛添，宮崎牛啊。佢呢度咧樓上咧係有雅座嘅，係有30隻啊。咁你可以喺度買完之後咧上去即刻食㗎啦。睇呢個帝王蟹咧就18000yen嘅，就半隻啦，係啦，一箱喎。咁跟住又係細少少嘅咧，就4500yen，咁大概就一隻腳啦，一隻大腳咁樣嘅。咁其他有蟹腳就係蟹蓋啊，就600yen啦，有扇貝就係1200yen嘅。咁呢一隻龍蝦仔咧就係3000yen。而家咧就12點左右啦，已經好多人排隊喺度食嗰啲串串燒啊！嗱，呢度有啲關東煮啦，同埋有啲燒蠔同埋燒蝦嘅，個價錢都係300-400 yen 左右啦。嗱，呢度咧就有啲鰻魚燒啦，500 yen 嘅啫。咁係咪算抵咧？我覺得都 OK 嘅。頭先喺超市見啊，一大條啊要990 yen 喎，成1000 yen 喎。呢度個 size 一半左右啦，就500 yen，我覺得都 OK 合理嘅。呢一邊仲有啲刺身嘅喎，呢啲刺身有中拖羅啦，係 onigiri 嚟嘅，係飯團嚟嘅。跟住有啲係大拖羅啦，有呢個 uni 海膽。同地下咧就4500 yen 一隻腳，我覺得都係頗貴啦。係我印象之中食蟹嘅話，因為我哋好中意食蟹嘛，之前都食過好多蟹嘅。頭先喺門口啊，見到好似冇乜人行喎，入到去裏面都係人山人海啊，好旺啊！啱啱先講呢個 OS 藥房，即刻喺度見得到咯喎。你買藥啊、買化妝品啊，真係嚟呢間啊，真係抵啦！呢一邊有一間係話米芝蓮係推介嘅takoyaki啦，章魚燒嘅，價錢就比出邊咧就貴啲嘅，咁一份咧就700 yen 至800 yen 左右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呢一邊大阪嘅章魚燒咧係大粒啲嘅喎，大粒過東京嘅，所以咧係望上去個樣咧係吸引啲嘅喎。嗱，呢間嘅鰻魚燒真係貴啲啦，2000 yen 一盒喎。呢一間店咧，佢有標榜咧，買完啲海鮮咧可以喺店裏面進食嘅喎。呢度見到有好多呢一個魚生啦，魚生船啦，龍蝦刺身啊，跟住有呢一個拖羅嘅壽司啦，
跟住有三文魚壽司，一份咧就大概3000幾yen，3300yen嘅未連稅。跟住如果你想食得豪啲咧，呢度仲有好大份嘅魚生船啦，19800 yen。跟住仲有河豚火鍋喎，11000 yen。跟住有呢個蟹鍋啦，都係11000 yen 嘅。哇！呢、個帝王蟹腳好勁喎，一份5500 yen 嘅。除咗有帝王蟹腳咧，仲有龍蝦，呢個係半邊龍蝦，半隻咧就1620 yen。跟住呢度咧有燒咁呢個大蝦嘅喎，呢個燒大蝦咧就2700 yen 一隻嘅，咁都幾大隻啊！呢個嗱，一睇下呢個裝修就知道呢間超市係新開㗎啦。呢度鰻魚啦，而家呢度超市買咧就見到2500嘅，平少少啦。不過咧就出邊咧就熱食嘅，可以即刻食嘅。呢度就要自己翻叮。超市亦都有魚生船賣啦，大中細3隻 size 嘅，細嘅咧就1280，中嘅咧就2580，大嘅咧就3580嘅。嗱，頭先咧我哋喺出邊黑門市場外圍嘅超市睇過咧，呢個黑毛和牛啊，都係 A5 級啦，出邊就賣600 yen 100 gram， 呢度就賣980 yen 100 gram。哇，貴啲食喎！係啊，呢一間店咧就係主打神戶牛同埋海鮮乾嘅。呢度有一個現燒現賣嘅檔口啦，就賣啲神戶牛嘅食物啦。有平有貴啊，最貴咧就係12000 yen啊，有一份係西冷牛扒嘅。跟住有啲平啲嘅咧就係1500 yen都有喎，黑毛和牛串啦。跟住有啲係免治嘅牛扒啦，同埋一個係可樂餅，仲有呢一個肉卷嘅飯團啊，800 yen 嘅，即係豐儉由人啦。難得嚟到買一串試下啦，係嘛？唔試下都唔知好唔好食嘅。4番で2つ。呢度咧係order咗之後咧即點即煮嘅，咁所以要等一陣時間啦，大概6-7分鐘左右啦。咁就有一串呢個黑毛和牛串啦，佢上面咧就寫住咧係 A4、A5 級嘅和牛嚟喎。咁試下好唔好味先。我咧就冇淋到醬嘅，就淋咗少少黑胡椒嘅啫。脂肪含量好高啊，咁所以咧就好腍咯，唔怕好老嘅。咁咪即係肥死咯，即係肥牛咯。哇！呢間都好多海鮮食喎，有呢個鰻魚串啦，跟住有呢個章魚蛋嘅喎，一隻章魚，跟住有伊勢海鱸啦，同埋呢一個帝王蟹嘅，帝王蟹最受歡迎嘅，檔檔都見到。呢個超大份嘅呢個帝王蟹，跟住仲有連殼嘅海膽喎，因為我好似第一次見㗎，通常咧都係搣開咗㗎嘛，海膽係。跟住有生蠔啦，同埋呢一個扇貝啊，同埋呢個特大嘅扇貝串啦，特大扇貝串係1500 yen。嗱，呢間都係啦，睇睇個裝修咧都係比較新開嘅。佢好似連招牌都冇。係啊，招牌都未有。係啊，冇店名嘅。佢個招牌原來就放咗喺個攤檔前面嘅萬野總本店啊，又係食和牛啊、神戶牛嘅。咁其實呢個黑門市場咧，除咗食和牛同埋海鮮咧，都有其他嘢食嘅。如果你中意食甜嘢咧，呢度有和果子啦，有呢個華拉比摩茨啊，我最中意食噶啦。跟住有一啲係類似年糕啊，同埋一啲糕點啊，日式嘅傳統糕點啊，好似呢度攞豆沙整嗰啲咧，呢啲嘢就好平嘅啫，都係300-400 yen就係一盒噶啦。呢一度仲見到一塊牌啦，寫住所有嘅原材料咧都係用日本國產嘅。呢一間咧就係現煮呢一個 okonomiyaki 啊，大阪燒嘅。仲有咧就有啲當炸豬扒啊，呢度仲有士多啤梨杯喎，1000 yen 喎，呢個真係要交智商稅啦。其實呢一間嘅神戶牛仲貴啲喎，一串咧咁細串嘅都要成2500 yen 喎。我哋頭先食嗰間好似抵啲喎。呢邊有啲另類啲嘅店鋪啦，呢一間 Yoshia 咧就係賣啲小朋友零食嘅，有啲糖果啊、朱古力啊。同埋一啲手信啦，可以喺度揀嘅。其實黑門市場咧就係一個十字形嘅設計啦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十字形嘅中間啊，呢度有間北海道物語啊，係手信店嚟嘅，有啲北海道嘅手信啦。好似呢一個咧就係炸加 Pokuru 啊，係北海道好出名嘅薯條啊。呢度咧見到間老店喎，呢個係活嘅河豚啊。
一碟2500喎， M size 就2500 yen 嘅，如果係 S size 咧就千七。算唔算貴啊？河豚我少食啦，真係唔知算貴定平啦。呢度有間店啊，鮮魚三掌黑門市場店係有臥釘食嘅喎，唔知貴唔貴咧？冬天食臥釘就啱噶啦，啊熱辣辣，一嚿啊130 yen 左右啦。貴過呢個 conveni 少少嘅 conveni 大概就80至到100 yen 左右啦。呢一邊仲有爐端燒食啦，有個炭爐嘅，咁啊店員就拆咗啲竹籤喺度燒燃燒魚啦，同埋呢一個帶子嘅，即燒即食。嗱呢間咧就食士多啤梨嘅專門店喎，有大福士多啤梨啦，又有冰糖葫蘆士多啤梨啊。好靚啊，五顏六色啊，紅色嘅紅當當。呢度咧有各種唔同口味嘅士多啤梨啦，有煉奶味啦、朱古力味、抹茶味嘅。咁啊一杯咧就係1300 yen 㗎。係啊，我覺得貴咗啲啦。貴咗少少啦，不過遊客區係咁噶啦。反而咧，我想試下呢個喎，淡雪士多啤梨喎，其實多1000 yen 啫，但係名種喎。呢一邊咧就有間黑門屋台村啊，屋台嘅意思咧即係大排檔啦嚇，你係可以喺呢度啲每一個檔咧就 order 啲嘢，跟住咧就坐喺呢度中間啲坐台凳喺度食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要入去坐咧，需要 order 咗啲食物先可以入去啦，唔好霸咗人哋張台做生意啦。我哋都參觀下啦，呢一個屋台村嘅。呢一邊有啲炸物嘅，炸蝦啊、炸豬扒啊，跟住有炸雞啦、餃子啦，同埋啲和牛嘅可樂餅。呢一間都係食海鮮啊、鰻魚啊、蟹腳啊。咦，仲有拉麵食喎，一碗拉麵大概1000 yen 到。仲有燒料啦，燒料有分大串同細串嘅，細串咧就400 yen，大串咧就700 yen。呢一間咧就係食海鮮檔嘅，一個甜蝦蓋飯咧就2000 yen。有蛋包飯食啦，一個蛋包飯咧大概就1000幾2000 yen，有啲貴啲嘅3000幾 yen 嘅。咁有海鮮啦。呢個屋台村都有賣關東煮臥釘嘅，咁但係呢一間店咧就價錢貴少少啦，要200 yen 一份啦貴少少啦，但係咧就可以有得坐低食嘅。因為大阪燒喎，大概都係1500至3000 yen 左右，越大份嘅咧就越貴嘅。海鮮嗰個就3000 yen。真係好熱鬧啊！人來人往啊，都向前移動得好緩慢啊，因為太多遊客喺度啦。呢度咧有一間係賣筷子嘅店鋪啦，呢個咧就係賣菜刀嘅。而家筷子啊，日本筷子同埋日本菜刀咧係好受歡迎嘅喎，好多歐美遊客咧特登飛嚟日本係買嘅。哇！呢間專門食格羅燒嘅喎，少見喎，格羅燒專門店啊，燒到卜卜卜卜卜咁樣啊！咁見到出邊街咧，通街都賣呢個鰻魚蛋喎，會有幾吸引啦。幾多錢啊？呢個鰻魚蛋咧就1000 yen嘅，試下先。個鰻魚都幾大條嘅喎，直到出界啊！麻麻地啊，我覺得唔好食咩？佢翻煮咗好乾嚟嗰度。1000 yen 就好似唔係好值咯，係嘛？係啊，如果600-700 yen 就差唔多。感覺係似超市買完翻嚟翻叮咁嘅感覺。呢一間店門口有間幾卡哇伊嘅美食車啦，係咪呢個日式菠蘿包啊，melon pan嘅，有唔同口味嘅菠蘿包賣啦，原味就400 yen，跟住咧有啲有雪糕啊、抹茶啊、朱古力味嘅咧就600 yen 左右。哇！呢個鋪頭好靚喎，好多金魚燈吊住喺度喎。食壽司嘅喎，刺身啊，魚生刺身壽司啊。其實呢個大阪黑門市場咧都唔係好大嘅啫，大概咧都係行10零20分鐘咧就行晒㗎啦。而家咧我哋就行到黑門市場嘅終點啦。
最尾講翻少少感想啦，網上咧就話黑門市場咧就開天殺價，劏遊客劏水魚啊，咁其實自己嚟行一次咧，覺得又唔係事實嚟嘅喎。其實好多地方咧係貴少少，咁但係咧遊客區咧貴2-3成咧，又係幾正常嘅，又唔係真係話貴幾倍喎。係啊，見到嗰啲海鮮啊，都係即燒即食，仲可以坐低慢慢嘆喎，咁都唔錯啊，咪啊，物有所值嘅。係啦，呢度咧就主打呢個海鮮啊、和牛啊。如果中意海鮮同和牛嘅朋友咧，嚟呢度行下咧都係值得嘅。觀眾朋友，如果你嚟大阪旅行，會唔會嚟黑門市場行下咧？記得留言話我哋知。如果中意我哋嘅分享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撳下個鐘仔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またね。